咁我入咗教之後，我都係繼續唔學喎。我又睬你有味喎，我真係冇乜心機學。我講真嘅，睇見啲字我都暈一暈啊！大佬你叫我寫符唔好玩啊！真係去到某啲位你冇得你唔信啊，你冇得你唔投降啊！即係喺我嚟講，咁其實係有啲嘢整定嘅。Hello， 大家好，又嚟到新一輯歐文國文師兄啦。咁啊，一樣啦，有 CK 啦。Hello， 文師兄。係。今日講下一個有趣啲嘅問題，但係我諗咧係大家都藏咗喺心目中，但係咧有時唔敢問啊，或者驚問咗會唔會得我唔知啊咁樣。咁我幫大家問啦。嗱平時睇得多你節目啦，大家都知道可能話呢個叫法科喎，係嘛？咁啊叻啲啊，知道法科咧都裏邊咧再有錄音啊咁樣。好啦，咁但係再問，咁錄音係咩啊？係一個名啊，定係一個人物啊，定係咩？或者佢有一個人物係咩人就唔知啦。咁其實錄音咧，我哋係一個名。咁我哋入邊有個主力嘅我哋拜嘅神叫錄音先師。咁錄音先師其實喺好多傳說有講過到底呢啲位係一個乜嘢神仙咁嘅。咁啊話說咧就係講係李淳風啦。咁啊話說李淳風仙遊咗之後啦，咁啊佢三個仔啦，咁啊做咗三個唔同嘅門派出嚟啦。一個咧就叫做風科院，一個咧就叫做群英會，一個咧就叫做霍英館。咁啊呢件事咧，咁喺我自己嚟講，我就覺得有點而唔對路嘅，因為你諗下頭先我講嗰三個門派出嚟，佢哋拜嘅都係錄音先師，咁亦都係佢三個仔創出嚟，咁冇理由三個仔去拜個老豆，個老豆係佢個宗教㗎。你理解我個咩啊？最多祖先啫，嗰個係佢老豆就係佢老豆啦，係咪先？咁唔會變咗佢老豆變咗個神仙㗎。咁所以我就會覺得呢個我又覺得唔係好合邏輯，係啊。咁啊，但係呢個坊間流傳得就好犀利，話其實係錄音先師當年咧就係化身咧就係李淳風，咁啊李淳風跟住咧就升咗天，咁啊跟住佢三個仔就做咗件咁，即係揾咗咁嘅事出嚟。咁呢個我又唔係好認同嘅呢個問題，因為真係冇可能係阿爸變咗個仔嘅宗教。係啊，咁所以呢個我就會 skip 咗啦，即係唔當佢係啦。咁另外一個咧就呢個我就覺得反而係可行，即係可信性高好多嘅。因為點解咧？話說錄音先師咧，其實你就係遠古一位大嘅天神，叫做宣化真君。咁呢個宣化真君咧，本身佢就係其實係想落嚟人間咧，係做一個叫做教導教化嘅。咁然之後咧就教化完之後咧，就將我哋呢一套咁嘅法門咧，就傳咗落人間。咁呢個咧其實喺道家嘅經籍入邊有講過呢件事嘅。咁呢個我覺得個可信性就高好多，因為錄音先師可以千變萬化身，咁所以佢落咗嚟之後就教凡間嘅人。咁另外咧有一個咧就係講緊錄音先師其實咧就係鬼谷子。咁如果講係鬼谷子嘅話咧，咁我又有點疑喎。因為點解咧？都唔係有點疑啊，係呢個我覺得亦冇可能。因為我哋喺請神嗰個咒文度咧，我哋有請鬼谷子。咁我哋劈頭就已經錄音先師啦，再請鬼谷子，咁即係點咧？即係 double 咗嘅咯喎，係嘛？咁即係冇理由會做件咁嘅事啊嘛。咁所以我又會覺得唔係好合邏輯嘅。所以我反而我會覺得係宣化真君嗰個咧，嗰個會係多啲嘅。點解我會咁講？因為第一個就係啲人講話係李淳風，咁其實真係唔會係。頭先我講咗嗰三個問題啦，三個仔啦，咁拜個老豆做呢個宗教啊祖師，同埋入邊係因為我哋羅發明，我哋個老師公其實我叫嘅祖師嚟嘅，羅發明祖師。咁其實佢當年咧就將錄音所有嘅法門咧整理好之後，突然間無端端噔一聲個人，咦？我不如起個館叫做霍英館。咁其實如果你計翻條數，羅發明
清朝到嘅啫喎，尾添嘅喎，你講復英館係講緊李淳風係講緊唐朝喎，大佬，好似唔係好啱數喎，即係你唔理解嗰件事啊，所以我覺得第二個嗰個可能性高好多嘅。但係又咁講啦，好啦，喺呢個錄音嘅傳統裏邊，你最中意佢嗰個，或者你最有緣分，你覺得啊，當接觸覺得個教義啊，係邊一方面吸引到你？覺得啊，我就好想相信佢啦。其實唔關個教義事，教義係你其實任何一個宗教個教義都係離不開嘅幾樣嘢啫，即係你唔好害人，唔好善人，係嘛？做善事，幫多啲人，即係其實都係呢啲咁大同小異。但係反而你話點解我會個人無端端會走去信咗錄音呢個派別咧？就係因為我經歷過有啲嘢係喺錄音度幫我解決咗個問題，亦都嗰陣時師傅啦嚇咁亦都講咗就係話好搞笑嘅嗰陣時就係話我同佢講我話我唔會學㗎啦咁樣，跟住佢話睇下點啦。係啊，你一開始話唔會學，我唔會學，我唔會學㗎啦。我都係想睇下點幫手嘅啫咁樣。即係揾你呢個門派嚟幫我手嘅啫。我點會無端你幫我手，我走嚟學啊？因為嗰陣時你完全做緊第二行㗎嘛，係咪？係我不嬲都係我不嬲做緊第二行，只不過就係話我諗到有啲嘢冇計嘅時候咧，咁就嘗試下啦咁樣，因為覺得用符咒好勁啊。咁啊嘗試下咁啊解決到。咁然之後佢又叫我學，不如你學啦咁樣。我真係冇乜心機學。我講真嘅，睇見啲字我都暈一暈啊！大佬你叫我寫符唔好玩啊！真係。跟住佢話：到時你咪睇下點咯。好奇怪喎，2年到啦，我就學啦。咁記住，我學係入教啫喎，唔係代表我去真係去學錄音係啲乜嘢喎。咁我入咗教之後，我都係繼續唔學喎。我又睬你有味喎，咁我慢慢係有鋪排嘅，真係有鋪排嘅。即係例如可能你學完之後，咁有啲特別嘢喺你個身邊發生，即係例如可能屋企人有事，咁你又係諗到冇得諗嘅，咪試下咯。佢又話到俾你聽喎，跟住又教埋你點樣去解決呢個問題。嗱，打個比喻，好似我阿爸咁，我阿爸喺10幾年前有 cancer。前列腺其實係男人都有嘅，講真係男人啫。咁但係嗰陣時個醫生咧就係要佢即係揾唔到一個好嘅醫生去醫佢。係啊，你唔好理，同佢做完制晒之後，呢隻吹脹真係噔一聲行咗個 consultant 出嚟，突然間話接我老豆個 case。係啊，咁我老豆到而家17年，係啊，乜事都冇。健健康康，係啊，即係唔到你唔信啊！好啦，咁跟住我又試過有個朋友個女又係成日嗌呢度痛嗰度痛，成日都又發燒嘔唔妥，咁所有醫院都去暈晒㗎啦，咁睇過晒啲勁嘢㗎啦，都揾唔到咩事，完全揾唔到。咁啊跟住又帶咗佢去阿師傅做製煞啦。嗰晚又入醫院，心諗瀨嘢啦，做完又入，咁我 friend 都已經個人灰灰地嘅，做完唔係冇事嘅咩？又入，其實呢次入去咧，係個醫生揾到個小朋友到底發生咩事，之前係完全揾唔到嘅，睇咗好耐醫生揾唔到。原來其實好簡單，係個淋巴發炎導致到佢嗰個免疫系統降低，跟住就呢度唔舒服，嗰度唔舒服。我問你死未？哇！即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咁可能又有啲就係講緊啲驅邪啦，咁驅邪咁嗰啲我哋見唔少啦，講真嗰陣時，咁又好神奇嘅，你又係撳到佢傾偈嘅，係啊，跟住總之又係搞掂㗎啦，即係你去到某啲位你冇得你唔信啊，你冇得你唔投降啊。即係喺我嚟講，咁其實係有啲嘢整定嘅，即係例如我咪頭先同你講就係話嗰陣時我入門，咁我只不過自保嘅啫，寫個頭咩？咁你又唔好理，慢慢你就會唔知做乜嘢，你會開竅，係啊，自己喺度寫。我有啲師兄弟都係咁，係啊，之前又係個個發緊夢咁，都係入完就算㗎啦，叫有嘢保住就算啦，或者貪玩啦咁。咁跟住你就會慢慢，
如果你真係做呢行嘅話，你係真係會無端端好俾心機。你唔知邊度嚟嘅嗰啲心情啊，好嘅心情就不停喺度寫念背，係不停嘅。跟住你就慢慢好似有條路鋪俾你行咁嘅。好似我另外有啲師兄弟咁想做嘅，搞唔掂。你硬勤力都好，你硬寫得好都好，冇客。係嘛？你冇客真係揾唔到食啦。咁你焗住你咪要做翻其他啲嘢。即係會有啲咁嘅情況嘅。反而無心插柳成蔭嘅，咁我就咁樣做咗呢行。我即係聽完文師兄咁講都嗰個緣分好緊要啦，即係同個派別嘅緣分啦。係啊，好緊要嘅。同個神嘅緣分啦。其實唔係個神嘅，其實我覺得反而你係同個師傅。如果你跟到個師傅好嘅，咁你當然係唔會歪嚟歪稱，咁你變咗你一定好個心機學。你跟個師傅唔好嘅，你就一定歪嚟歪稱，咁你邊有心機學啊？係嘛？即係我覺得會係咁咯。咁同埋其實我哋信每任何一個宗教都好，其實都係開頭都係講個緣分先嘅。即係例如可能你之前信啲可能西方嗰啲，你都係有緣分接觸到佢，唔知做乜嘢個人嚇，聽完嗰啲嘢之後，你就好相信呢件事，就會係咁咯。同埋仲有一樣嘢就係喺我哋學咁耐啊嚇，其實六壬先師我哋係冇一個個神係咩樣嘅，我哋係冇嘅。我哋純粹係完全係靠可能有啲神像，有啲啲畫去估計嗰個樣出嚟嘅啫。即係我哋咁其實有陣時你會諗下咧，你就真係會幻化到一個像出嚟嘅喺我哋個腦海度。係啊，呢個就我覺得好奇特嘅嘢嚟嘅。咁啊，同埋頭先嗰啲例子我都覺得好好。有時咧太過神蹟咧講出嚟，你又唔信啦，或者你會覺得質疑啦，咁啊搞錯咁樣。但係頭先嗰啲哇，唔好話即刻冇咗個病啊，即刻你制殺完之後，突然間有翻個希望，或者有個醫到嘅醫生走出嚟，都已經好了不起啦。其實我哋理解點解會係咁，係因為將你個人行緊衰運嘅時候，你去揾個醫生，你有排都揾唔到個啱你㗎啦，係嘛？就因為等你唔好行衰運嘅時候，你去揾個醫生，你咪好容易揾到個好嘅咯。即係我哋會咁睇件事咯。又或者譬如我自己生意好差，或者我真係財困好犀利㗎，咁我哋咪求。咁佢當然唔會要你發達啦，但係佢唔會俾你死嘅。即係呢個係我哋領教過嘅嘢嚟。係啊，咁所以變咗我哋深信不疑嘅。係啊，我哋深信不疑，同埋我哋係好尊敬我哋嘅宗教。係啊，因為我覺得佢已經好勁嘅。即係你要再去揾其他啲嘢勁過去嘅，我唔會嘥呢個時間，因為我相信我個祖師爺就夠㗎啦。所以到後來你有冇問過阿師傅？當初點解你話我會學嘅咧？你係咪感應到啊？睇到個前途係咁啦？嗰陣時我問過佢嘅，呢個真嘅。跟住佢話唔知，佢覺得，係啊。只不過佢嗰陣時叫我口響提我咁樣嗰啲嘅啫。係啦，呢個就係佢覺得。咁所以冇嘅，有陣時係啲真係啲感覺嚟嘅，感覺嚟嘅。係有時呢個感覺、直覺啦，個緣分啦，就係咁樣成個人生嘅軌跡都唔同咗啦。咁而家又幫緊好多人啦。係咁啊，幫緊自己添啊，仲有。係啊，咁啊，所以大家咧有咩對於法科啊、六壬啊，或者有任何即係好奇嘅諗法咧，都歡迎你哋繼續留言俾我哋。又或者咧，你而家見到咧熒光幕嘅左上角有好多咧文師兄嘅聯絡啦、Facebook 啦、Threads 啦、IG 啦、WhatsApp 啦、WeChat 啦等等都可以咧。同文師兄多啲交流溝通嘅。可以大家研究下啦。好冇？咁今集我哋就講到呢度先啦，六壬，好冇？我哋留翻下次再講，拜拜。